晚上好，小袁姐姐啊，係係啊，我想咧同你諮詢個問題啊，即係咩問題？關於兩公婆之間嘅事嘅。你講緊咩事啊？即係咁噶，老實講啦，我老公咧佢屋企咧好鬼窮噶，咁咧我自己屋企咧，即係首先講我老公啦，我老公屋企咧佢有三兄弟嘅。咁咧，我屋企咧就我有三個大佬，咁我屋企咧就做生意嘅，咁我老公屋企咧就好窮嘅嚇。咁我有三個大佬，我大個大佬咧佢係開車行嘅，咁第二個大佬咧佢係做嗰啲批發鋪嗰啲嘅，咁我第三個大佬咧佢係做嗰啲超市仔做超市嘅嚇。咁即係我喺我哋屋企咧，即係得個女啊嘛，咁就比較即係得寵啊嘛。咁即係我老公屋企因為窮，咁有三兄弟，咁咧我點解會嫁俾我老公咧？就係因為我老公當時話應承我可以入贅到我屋企噶。咁有冇入贅啊？有啊，佢有入贅咗過嚟噶，咁之所以我先同意同佢結婚噶嘛。咁。佢即係我同佢結咗婚之後咧，咁即係我一係入贅咗過嚟，我大佬佢哋當時係咁諗嘅，因為嫁出去咧，可能都驚我受委屈啊，即係一般上同家婆相處咧又唔好噶嘛，一般啲家婆都好鬼惡毒噶嘛，你都知噶啦，係嘛？你話乜嘢啊？即係一般上啲家婆咧。好難相處噶嘛，係咪？我聽你話一般嗰啲家婆都好鬼惡毒啊！邊個教你啊？即係咁話啦嚇。咁就係咁樣咧，咁就叫咗我個老公入贅咗過嚟，咁樣咧就避免我自己會受委屈啊嘛。咁就咁樣，後尾咧我同我老公就結咗婚啦嚇。咁咧我老公咧佢哋咧點講咧？我同佢結咗婚幾年嚇，6年啊。我同佢咧，即係點講咧？兩公婆嘅事啊，難聽啲嚟講咧，用手指嚟數咧，可能都即係屈指可數啊嗰種啊。點解咧咁？我都唔識點講啦。咁你講先得㗎，神神化化嘅今日嗰啲人咩問題啫咁？即係我都唔知啊，之所以我就係話我有啲懷疑佢，唔知係唔係喺出邊咧有咗外遇啊，即係有喺出邊揾女人。咁你有咩蛛絲馬跡覺得佢喺出邊揾女人啦？我依家就係又冇咯，之所以都好拗教啊，即係依家。點拗教法啫？咁你講下，佢有咩蛛絲馬跡啊之類㗎？因為依家咧佢喺我大佬嗰間廠嗰度咧。即係幫我大佬開車噶嘛，咧我又喺嗰架車入邊咧，又裝咗嗰個監控啦，又裝咗個定位啦，咁仲要咧，我係幾乎咧每一個鐘咧，我都要同佢視頻嘅。我係已經去到咁樣啦，我都查唔到佢有嗰啲咩出軌嗰啲咁嘅嘢，即係都查唔到。但係又奇怪，佢又唔肯掂我喎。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啊！反正之所以覺得就想嚟諮詢下你，好似家下咁樣，即係要點啊？咁你要連佢上嚟先得喎，因為我唔係佢，我點鬼知佢點解唔摸你啊？咁係咪你平時唔夠溫柔啊？冇㗎，我對佢，因為佢係農村人，咁點講咧？生活習慣嗰啲。同我哋多少都係有啲唔係咁一樣噶嘛，唔係咁樣樣都一樣嗰啲嘢噶嘛。咁即係點啊？即係我有一樣咧，就係話平時咧，一般上叫佢沖涼沖乾淨啲，因為咧，即係經常會聞到一陣除一種異味啊，就唔知係咩味咁樣。咁有時咧，我會叫佢沖涼沖多幾次咁樣咯。咁係咪因為你潔癖啊？點講咧？因為有一陣味你頂唔順，你好自然就想去叫佢沖乾淨啲。但係沖完之後咧，又係即係沖完之後都係仲係有一陣味咁。後尾咧先去
發覺原來佢係有臭狐嘅，咁又帶佢去做咗嗰個臭狐。哦，我咧佢都係好冷淡咁樣，都唔係肯同我一齊啊，即係瞓覺都好咩嗰種。可能你要求高咧。冇㗎，即係大家夫妻，我又唔係話嗰啲咩特別嘅即係話有啲唔好嗰啲咩刁蠻公主嗰啲毛病，我又冇㗎嘛。咁你又臭狐，佢又除咗咯。係啊，就係唔明點解啊，佢就係咁樣，即係唔知我之所以我先至話一直喺度諗，佢係咪喺出邊？咁你除咗呢啲嘢，你平時同佢相處到點樣㗎？除咗呢個，同佢又冇乜㗎，又傾偈有時又可以傾下，但係你話好傾得埋，唔知係咪因為入罪咗過嚟，可能佢又有多少一啲係咪自卑啊？係啊，可能啩，有多少有啲自卑心。咁如果佢自卑啊，姐姐，我同你講，咁你自卑咧，其實你應該要俾啲面佢嘅。咁你平時咧有冇俾足面佢咧？做到足咧呢啲嘢？有㗎，搬喺朋友面前，我從來都唔會話咩叫話乜就乜㗎啦。你啱先都已經講咗人哋好鳩窮咋，好差㗎。佢窮係窮，差係差，但係喺朋友面前都會有朋友啊嘛。咁冇理由，即係我呢份人咧，即係話係，即係話對於一啲點講咧，即係啱先講潔癖嗰啲嘢咧，可能多少有啲啲嘅，但係你話好嚴重咧又冇嘅，即係正常人有聞到佢有一陣味，正常人都會頂佢唔緊㗎，唔好話乜嘢啦，係嘛？兩公婆都係咁話啦。咁你又識得遷就佢，你又對佢咁好，有臭狐又帶佢割埋，咁佢有咩問題先啊？佢愛你都來唔切啦，係咪啊？之所以先至覺得唔可思議啊，不可思議啊，都唔知係咯，點你仲講啊個個鐘打個電話過去同佢視頻，咁你又裝埋定位，係啊，你都監控晒一切咯。就係咁樣，之所以先至覺得奇怪啦。哎呀，我生得個樣又唔錯啊，即係對佢又唔錯啦。平時有冇嘈交啊之類㗎？你話間唔中兩公婆多少有失句嗰啲口角嘅，梗係有失句㗎啦。咁又嗰啲又唔係咩大問題嘅，就係有時為咗一啲你中意食我唔中意食嘅嘢，咁其他冇乜咁又冇其他啲嘢啦，係咪啊？係啊，冇㗎。即係有時，比如講佢反正咧唔知點解會咁冷淡咁，即係你話我對佢唔好咧，我又唔會話唔對得對佢唔會話唔好喎。咁啱先都講落，該對佢好嘅都對佢好咯。咁有時咧好囉氣㗎嘛，咁就有比如講嚇，有一次咧我就想話瞓覺啦，嗬，叫佢上嚟瞓覺咁兩公婆嗰時有時梗係有事㗎嘛，咁係咪？咁叫過嚟喎，褲又唔肯除，人咧又好似木到咁，都唔肯同你一齊咁樣。我話奇怪啦，係咪喺出邊有咩景轟咧？就係硬係唔肯，即係有把火啦，即係除咗嗰條褲用個打火機，咪燒鬼咗嗰啲溝毛咯。哎呀，唔知點講啊！咁跟住咧同佢嘈起身啦，嘈起身咧佢一時佢又話要同我離婚咯，過唔落去咯。我話俾你知啊，我都唔想同你喺埋一齊啊！姐姐，你都癲嘅，你都會同你講落去。但係你要知道，有時有啲嘢都唔知點講，你知道冇？你都發一位落邊聽咗好耐，我聽咗你講咗好耐。你點解咁私密嘅嘢？點解你私底下唔同你老公去慢慢傾嘅？好正常嘅呢啲嘢，呢啲夫妻嘢。點解你哋唔慢慢傾嘅？點解你即係話對我好似冇乜反應咁樣嘅？咁究竟係生理問題啊，定係心理問題咧？咁你有冇問佢？有啊，梗係有啊，但係佢就咁佢點樣答你？佢點答你？好落你話，我對佢咁好。唔係，姐姐，佢點答你？佢點樣答你？答咩啊？即係答乜嘢啊？你點解唔想同我做？點解我哋結咗婚咁耐，我哋淨係咁少次？點解？你有冇問過？問佢唔出聲啊！佢就係佢話，即係趌唔起身啊！我都唔係啊，你都癲嘅，你都。姐姐，嗱，雖然咧唔知點解我喺度聽你講嘢咧，就好似好平淡，比較平靜，而且唔係好巴渣嗰啲女人，但係你私底下同你老公絕對唔會係呢啲咁嘅情況。
我都覺得係咯。屌你燒仙草喎，喺度，你居然可以攞個火機去燒鳩毛嘅，你要癲嘅你都。係佢自己講嘅。佢講下，佢死講到啊，好似雲淡風輕咁嘅喎。係啊，所以佢老你要知道，你唔係1年2年同佢溝通咧，佢硬係有啲想講唔想講，跟住咧佢最多講下咧，佢就話我係及唔起嚟啊，唔係我唔想啊，咁你可以點佢夾唔咧？起嚟，咁點解你唔同佢去家號嗰度睇睇咧？要佢願意先得㗎，冇係嘛？可能嘅，姐姐，以你啲性格，你一定夾到佢去家號嘅。呢啲唔係夾唔夾嘅問題啊！你啲性格夾到嘅，姐姐啊，係咪？點你冇點解咁話咧？點夾到嘅？因為咧，你聯上嚟，我一直喺度聽嘅。其實由開始你聯上嚟講嘅時候，我已經一直開始聽，講到依家為止呢一刻，我感覺上你聯上嚟嘅性格，其實同你私底下嘅生活嘅性格，對你老公嘅嗰方面嘅態度咧，會唔一樣。唔係㗎，即係有時有啲嘢點講咧？我唔係話冇叫過佢去個，我要掹過佢個，佢要點講咧？可能佢會覺得有啲嘢有啲唔覺得好似好瘀啊！點會瘀咧？以你嘅性格，佢唔會瘀㗎。佢居然佢都入得門。佢入得門，但係咧，即係話我對佢係都有尊重啊嘛，我唔係話就係咩，我就係皇帝女咁樣。佢入咗嚟，佢就要好低威，唔係咁噶嘛。咁點解你要去到咁極端，要用個火機去燒咧？即係咁，我都話咯，咁多年頭啦，唔係1年2年啦。咁就證明你個人平時喺生活上面就比較強勢嘅，俾你老公嘅感覺。佢咁樣做好激氣噶嘛，即係人都有一把火噶嘛，梗會即係一時過得兩時過，唔可能話長期係咁樣，係佛都有火啦，係嘛？但係你咁樣燒嘅話，好容易燒熟2個隻蛋嘅喎。咁我又冇傷到佢。Hello，喂，你好。你叫佢交功課，佢又應該要交功課啊嘛，咁佢又交唔到功課，要講藉口我問你一。個問題啊，你哋未有細路嘅咩？喂，冇㗎，邊度揾個細路咧？嗱，我問重點，你同佢一齊幾耐6年啦， ？6年，你同佢打咗幾多次9針？佢係趌得起身嘅。數手指都數得晒喎。係啊，因為佢都唔肯掂我。我再問多你一次，6年時間，你同佢係趌得起身同你打9針，打到幾多次？ 10幾20次左右啩，邊個佢真係一次次去數嘅咧？即係咁多年都係10零20次啊？係啊，之所以即係問親佢，咁你以前有冇打過佢啊？梗係唔係啦，冇啦，冇。你話咩啊？你我話俾你聽啦，其實你好犀利嗰啲人嚟噶。你話乜嘢啊？睇到你好犀利。你講啊！你等下先，你話乜嘢啊？姐姐，你話冇打過佢係咪？哦，你話打佢啊？有，咁呢啲係即係有時係有噶啦，即係唔係話次次都有打，即係又咪叫話次次都有打，有時興起身、嘈起身嗰陣時有噶。所以我話阿姐姐啲性格咧，你今年幾歲？你有幾斤啊？你係咪有180斤？然之後你今年幾歲啊？我仲有幾個大佬喺度噶嘛？我問你幾斤啊？我問下你幾斤啊？中間即係咁多年都有叫我大佬佢哋打嘅，我130真問你有幾斤重啊？我130幾斤，我又唔算大。你今年幾歲啊？佢有幾個打手啊？你知唔知啫？我30幾歲咯。喂，你屋企咧，其實講真嗰句，你屋企有你哋屋企有3個大佬，乜你哋屋企一啲香火都唔缺，你仲要人哋入罪，咁啊講真嗰句，我真係覺得我點諗都諗唔通咯。因為佢窮啊嘛，咁佢窮，咁我屋企咧條件又稍微嚟講咧，俾佢揸入口唔知幾多，咁加埋咧從細到大我冇受過咩委屈嘅。咁啲窮就係要入罪，你咁犀利，你邊人你去到邊度？你去到天涯海角，你都唔會受1分錢嘅委屈啦。其實佢入罪都唔係一個問題，佢一開始死上嚟講嘅時候，佢話啲惡毒嘅家婆，咁姐姐你都係女人。係啊，有幾多個家婆會係？你知唔知啊？咁犀利嘅，佢唔肯佢就去除佢條褲，你諗下。你自己都係問嘅你都，你自己都係女人嚟嘅，你又有機會做家婆嘅。俾下又有餘噶嘛？係啊，姐姐你聽人哋講。講我啦，即係呢樣嘢咧，我真係一個女人咁樣做，真係嚇到我暈低啊！嚇到我。我快啲休翻住條褲先。
你休住條褲都冇用啦，佢解決唔到問題就先揾打手，打手解決唔到問題就剝佢條褲再燒嗰啲仙草，咁我你解決啲乜都有好嘢問題啊？温解決柔好口嘅時候噶嘛，又唔係話你舊年你前年試嗰個咧係燒燒，唔係嗰個係叫做割草肺，割草嘅嗰個係當時割草嘅咯去咗出去㗎，跟住咧陸平睇到㗎，嗰個割草肺係割草嘅你嗰個。我聽到燒仙草我都驚啦已經。你都發瘟嘅姐姐，我都唔喂嗱，制啊！我話俾見到你都聽阿小圓呢度咧，嗱冇嘈，阿小圓呢度咧試過一個咧就係即係割草肺啊！嗰個男人割女人嗰啲草啊，就嗰個女人就收咗佢8000蚊。咁我想問下你，你燒咗你老公嗰啲草咧，你俾翻幾錢俾佢啊？冇俾。我又唔係話將佢燒傷又點又成。喂，其實唔係喎，我話俾你聽，嗰啲毛一燒佢就着得好快嘅喎，係着得好快嘅喎。冚冚聲咯。點都辣親嘅，唔換近。咗好似阿新妹妹嘅，咁你咁講啊，係嘛？唔係啊，姐姐，咁你當時你老公有冇話痛啊？你講當時你燒嘅時候，你老公有冇話痛？一陣間啫，又唔係話真係燒咗咁陣間好痛㗎，因為嗰啲毛咧，因為嗰啲毛又攣，佢係黐住嗰條鐵㗎，冇燒傷佢啊嘛你話唔痛冇可能啊！你仲想燒成個鐘頭啊？你係咪想燒成爛鐵啊？佢又唔係話姐姐，你唔好講嘢先，又唔係死嘅，佢當時都有推開我噶嘛，姐姐即係以為佢咁你聽我講先喺度，等我真係喺度一把火燒齊佢咩？姐姐，你聽我講先，我唔好話你打你老公，你燒你老公呢啲嘢啦。我頭先聽你講咗咁耐，你每一句話都係喺度踩你老公嘅。我就諗起咗一個呢啲 BB 嘅玩具啊，咪有種玩具咧，一個圈嘅，有嗰個窿嘅，跟住咧有隻咩青蛙定魚頭啊，趌出嚟你就一錘卜沉佢。你老公就係俾你咁樣反覆用呢啲咁嘅語言嚟卜到佢真係咁又唔係咁㗎，即係我對佢口嗰陣時，我都話咯。大家互相尊重啊嘛，雖然佢係入罪過嚟嘅，係咪？你鬼咩？老公咯，你對佢咁，你就唔好燒嗰啲仙草啦，係嘛，大佬啊！你啲鴨仔你咪咁玩啦。姐姐，其實我好想聽下你老公有咩感受咯。其實即係話冇可能，即係6年間咁數手指都數得晒。其實你對方唔方便亂你老公咧？其實肯定有啲嘢嘅。你而家打到你個老公連紅咁樣監控啦，邊係仲有你仲想佢可以硬起嚟咩，姐姐？佢可以有咩感受咧？我對佢咁好，係咪啊？你發我瘟嘅聽你你都咁講，我哋老公好似食燒仙草你都話好嘅，真係。燒仙草。唔係，姐姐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有冇興趣？咁啊！唔係你講㗎，係你做出嚟㗎。佢嘅反應真實反應。我自己又有車，又出車又出房，我自己姐姐，你唔好屋企。再講你嗰啲條件有幾日咁優越啦。因為你講嗰啲嘢咧，我自己感覺下，你同我哋講得好輕鬆，然之後係好平和嘅，俾人嘅感覺咧，你係好平易近人嘅。但係你私底下絕對對你嘅老公唔係咁樣。嗱，你聽我講啦，即係好似你咁講，你話你事實上係優越啊嘛，咁佢仲喺我大佬嗰度做嘢㗎咯你聽我講，你啱啱唔係話你乜嘢都俾到佢嘅。嗱，我同你講，佢依家同你離婚，你肯定一樣嘢都要攞到喺身上邊㗎啦，甚至可能佢個袋上邊連幾廿蚊都冇嘅。喎。咁又唔信唔信啦？我知，覺得你係啲咁嘅人嚟嘅。我你仲話亦都係嗰啲好平易近人嗰啲人嚟㗎嘛。咁佢可能你對食我屋企第二個係咁咯嘅用嘅係我屋企嘅係嘛？嗱，我都話咯，你係我屋企嘅，咁點解唔要聽我嘅咧？你話啦，你聽我講啦，如果你你呢個講嚟你講去，佢報多嘅話，完全都係圍住你嘅。即係講句唔好聽，佢就係你身邊豢養嘅一隻動物，好似嗰啲雀咁啫。睇嗰啲《甄嬛傳》咁，好似個皇帝身邊養住嗰隻雀咁樣。佢係你嘅玩具嚟嘅，你要點樣糟質佢都冇問題嘅。如果你唔聽話咧，我上邊仲有3個打手，我打到你閪咁。再唔聽話咧，我就掹你條褲落嚟，燒你啲仙草。啊姐姐，因為你屋企嘅條件又唔差，按照你咁樣嘅話，你自己當皇后咁，佢其實你老公就係皇上啦。但係如果你當你老公係太監嘅話，你就係宮女噶咯喎。佢問題佢老公係李蓮英咧，佢老公唔係你皇上咧。講講啦，姐姐，嗱，我俾個機會你講講，你講講啊。佢咧就係話，即係話咧，前一段時間咧，俾我查到佢單獨出去餐廳嗰度同一啲女人喺度食飯。咁我都有叫我大佬咧，係都係有打咗一餐嘅。咁你睇死唔死？點講咧？咁佢搬咗出去，跟住呢話點樣講咧？有啲嘢係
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你聽，你依家咧唔係單止你一個人蝦佢啊！你唔好嘈啊！你聽我講埋先，你究竟係咪聾嘅啫？嗱，我同你講，依家唔係單止你一個人恰佢啊！你冚家帶埋冚家去恰人哋啊！人哋去出去食個飯係嘛？好似佢咁樣係嘛？你都已經係喺部車監控啊，又裝監控啊，又裝定位啊，乜都有晒啦。咁佢亂咁投入私信，定自己喺度亂咁想埋咁多啲嘢出嚟係嘛？我想問一個最緊要嘅問題啦，你話佢同你6年幾結咗婚，先至吉咗你10幾次針，我懷疑你揾你大佬打佢嘅次數都仲多過佢吉針你嘅次數啊！你係喎，真係分析得我幾有。我覺得呢個哥哥係講得幾聽得出啱。啦。我同個女性朋友，你先唔好講同佢有乜嘢啦。我同個女性朋友食餐飯，你就揾個大佬嚟揼我。自己再同女人完去食全係你話飯，點就點㗎咯喎，大咁個老婆唔佬。睇佢同人哋啲女人出去食飯啊？咁你話係正常係邊個都講唔落去啦，係嘛？但係我覺得阿哥哥可能成晚講得最啱啊！哥哥就係阿哥哥呢句説話咯。咪可唔可以俾我我好講句啊？想知道，啊，你就可以啊我好想知道你對你老公唔好奶粉錢嗰陣時係你講，點對你俾阿佢嘅？標標講下先啦，佢練咗上嚟好耐㗎啦。好，唔係，即係其實我都好認同頭先嗰個哥哥講嗰句説話咧，即係佢吉咗你10幾次，你都唔似打佢10幾鑊咁嗰隻咧。你到底打咗佢幾多鑊啊？咁多年嚟，姐即姐，係佢可能打佢老公打咗100幾鑊，佢老公先吉佢10幾鑊，就係咁樣。我真係唔知點算。正常，我之前一開始我講咯，我哋大家都係和平共處噶嘛。雖然咧係入罪過嚟，但係我哋互相都尊重嘅。就係發覺點解唔對路嘅？開始梗係唔好意思講出去噶嘛。咁時間慢慢長啦，咁發覺有啲唔對路，咁咪問佢，同佢講咯。咁佢又話：哎呀，因為幫大佬開車噶嘛，喺嗰間廠嗰度。佢話攰咯，又點又成啦，揾藉口咯。咁一而再，再而三，時間長啦，咁梗係會有拗撬噶嘛，係咪？問題係你睇下你又要裝監控，又要裝定位，你又要視頻，咁佢都唔肯掂我咯，咁我梗係會有諗法噶嘛，咁我梗係要裝呢啲嘢噶嘛，冇我可能我啲李明姐姐，你可唔可以？以回答下我？你認為你對你老公唔好嘅就係乜嘢嘅啫？你對你老公唔好係點樣嘅？我好想知啊！好好啊，唔係啊，你成日講話你對你老公好好，係咪？但係你對佢唔好係點樣嘅啫？都冇咩唔好噶。即係你幾個大佬打嘅次數都仲多過你吉係啊，針嘅次數咁頭先你講嘅，你對你老公好好，你掹咗嗰條褲咪燒埋啲燒先草，你話對佢好好，咁其他唔好又係點樣嘅啫？佢食我嘅、着我嘅、用我嘅嗱，連就係單憑你連佢媽嗱姐姐唔小心跌親個腳，冚親條腰，咁佢都要喺我呢度攞錢過去嘅，係嘛？咁點講咧？係嘛？誒，靚女，打佢都係因為佢唔嗱，你聽聽我講啦，你聽我講啦，你聽我講啦，6年啦。因為你話你30幾歲，我聽你把聲咧，講真嗰句，真係唔係30幾歲嘅。嗱，我同你講，我把聲有啲乾啞，你唔好乾啞啊！你聽我講埋先啦。你30幾歲啦，嗱，你聽我講，如果你想實際解決問題嘅，咁啊都耽誤咗6年啦。你呢個咧，我同你講，佢趌唔起身嚟嘅話，咁多年趌唔起身嚟就趌唔起身嚟㗎。你咩啦？你換一個啦，你過主啦。真係嘅，好真心嘅説話嚟嘅。你喺度糾纏冇用嘅。你依家你咁樣糾纏，人哋都冇可能趌得起身嘅。真係，人哋對個男人都趌得起身，都冇可能對你趌得起身啊！唔捨得啊，唔捨得嘅咁樣呢。嗱，阿姐姐，你唔捨得呢，你首先由基本咁樣去改變，你唔好一喐呢就揼鳩窒人哋。首先呢，你要相信佢，唔好安裝個定位，亦都唔好安改變唔裝呢。到噶啦，小月冇得改變嘅，你信我講啦。你成日比個地主婆仲要犀利，點樣改變到啊？你諗下，佢話啦，你居然話有人話，即係有3個大佬，佢都仲要人哋入罪喎，你點知呢啲係咩家庭嚟嘅？仲話咧一嫁入去怕人哋恰佢喎，係嘛？你啲咁嘅人邊有人恰到你啊？係咪先？你講，你真係可以國際玩笑咩？你倒數第一咪。你改變唔到噶啦，你咁樣啦，你換一個啦，過主啦，真係嘅。你以為咁容易換得到㗎？如果你真係確係恨嘅話，你一係叫啊唔講又唔係邊個買咗邊個咧買條假唔想買呢㗎，啲買嗰啲先啊！可以我喎，落去先啦，俾點都係其他人上嚟。有感情啊嘛，係咪？喂，姐姐，我諗到啦，我加咗100幾個轉上嚟，想同你分享下你點樣可以對你老公好啲啊？你講啊咁。
首先咧你就綁起佢，跟住之後咧一個錢咁樣抌佢愛佢，一個錢抌佢愛佢，一路係咁講話愛佢，你明唔明啊？咁樣佢就會愛你更多，咁你咧又對佢更好。嗱，呢個就第一個方法，你嘗唔嘗試下？咁佢就夾得起身嘅啦。梗唔得啦！以為係人哋喺嗰啲家庭長大，本身佢都已經好自卑嘅，你嚇一嚇佢就縮噶啦。講真嗰句，佢本身好自卑嘅，喺嗰啲仲入埋罪，話俾你聽啦。本身都係非常之自卑嘅，要你不停咁樣去鼓勵佢。你唔單止唔鼓勵佢，你仲恰到人哋阿媽唔認得，咁你叫人哋點夾得起咧？但係個問題係點樣會叫佢唔覺得，但係個問題係佢唔覺得佢對佢衰啊嘛。個問題係就係佢覺得佢對佢好啊嘛。咁佢而家咁點算啊？係嘛？咁佢咪一個錢100蚊，一個100咁樣掉過去。窮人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女人窮咧仲話乜嘢？如果男人窮真係好可憐嘅，話俾你聽啦，真係好可憐嘅。一個男人如果佢即係佢窮，佢唔識得呃，佢真係好可憐係嘛？嗱，你到底係點？你而家到底係點樣先？咁而家你個老公而家係點樣先？上一次揼完佢都走樓咯。你上次揼過佢係咪？係啊。咁佢走咗去邊啦？而家嗱，呢個姐姐仔頭先下邊嗰個姐姐講得好啱嘅，你依家揾翻佢，你話隔1分鐘一皮，隔2分鐘2皮，係啦，咁佢啊，你睇佢起唔起得身啊？係啦，唔係啊，佢已經打咗人哋啦，戇居冇可啊！能嘅，你以為係女人啊？冇可能嘅。佢打咗人哋，人哋逃走咗係咪啊？係啊，我想你講嘅，你加到上去，我同你講咧，你哋唔可以咁樣再講句，你加到上去，如果你咁樣有時佢一日攞翻嚟嘅嗰啲錢啊！佢 cut 咗落去係咪啊？你哋唔可以咁樣做㗎，你哋唔可以話要俾揼錢俾佢㗎，你咁樣係好侮辱呢個男人㗎。呢個姐姐落咗去啦，唔知佢咧。其實我係喺度話佢1米啊！姐姐，你頭先有一句話，我建議你以後你千祈唔好講。你話你食我嘅，你着我嘅，乜物，你千祈唔好講。我啱聽唔清楚。人哋老公離開你啊，一樣有得食有得住㗎。唔係佢有手有腳嘅啫，其實咧可能當時環境差，跟住儲唔到老婆，所以咧佢先至走咗過去你嗰邊咋。與其我咁，我咁而家隨便出去揾份工都有工資啦，喺你屋企冇工資啊，姐姐。同埋點解有感情先結婚啊嘛？我真係完全真係佢買隻豬仔翻嚟養咩？以為係嘛？姐姐啊，係啊，姐姐，我覺得啊，我養隻狗仔啊，都俾你又唔係話通街開是但啦，拖個人過嚟就係噶啦。你明唔明啊？姐姐，佢點解依家仲要呢個女嘅咧？唔係呢個男嘅，小月話乜嘢？點解仲要呢個男嘅咧？因為喺你呢個世界上，佢揾到個有佢得，梗係又同佢有一定嘅感情啊嘛。佢諗住佢食得住佢。你一個過嚟。嗱，我想講，因為咧，我忍唔住加上。啊，你講。我明白我成。哇，當初同佢一齊咧，你俾我講埋。都係有感情噶嘛，梗係大家互相有。我知道你好深厚感情啊！你個心口度，我心口度咧，你係乜歪晒噶啦，我都知噶啦。但係咧，大家咧咁正義咧，去同你講咧，你咁樣唔得咧，你都係聽唔入耳嘅。所以咧，我用一個咧反轉嘅方法咧，去同你講咧。佢聽唔明啊！咪係咯，就係話咁正義嘅方法咧，係同你講咧，係你聽唔明嘅。所以我咧要用一個反轉嘅方法去同你講咧，你咧應該先聽得明嘅。所以你同我講豬仔啊、狗仔啊、雞仔啊，乜嘢都冇用嘅。所以咧，我就話勸翻咧，下邊1米姐姐同埋咧，上邊第2米嗰個姐姐咁樣講咧，都係冇用嘅。你咁樣勸佢係冇辦法嘅。你咧咁佢而家走咗路啦嘛，咁你有定位噶嘛，咁你咪追蹤翻佢咯。你追蹤翻佢之後，咁你翻嚟咧，你就用翻第二啲方法咧去對翻佢，咁啊睇下有啲咩效果咯。我覺得好難啊，好難啊，太專制啦。冇用嘅，姐姐，我同你講啦，你知唔知道咩叫做生理性喜歡？如果一個男人生理性喜歡一個女人嘅話，唔使你講佢都會擒你嘅。但係咧，而家你老公對你咧係生理性恐懼，你哋冇得掹噶啦。佢及唔起噶啦。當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有生理性，唔係信號唔好，我啱先閉咗你咪啊，佢應該聽唔到你哋講嘢嘅。佢個咪有問題啊，姐姐你個咪有問題啊。咁樣啊？你係聽唔到佢哋講嘢啊？聽到啊，聽到佢講嘢。係啊，我依家聽唔到啊，唔知點解。佢聽唔到你哋講嘢，佢個咪。佢啱啱就聽到你哋講嘢咧，問佢聽唔聽到我講嘢？我就係話冇晒聲音啊。我講嘢啊，聽唔到。我又冇信號啊，我以為。姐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唔到啊，佢聽唔到你講嘢。咁嘅情況我要點啊？
嗱，我都話佢聽唔到你哋講嘢噶啦，姐姐，佢係一直都聽唔到聽唔到嘅啊！佢聽唔到你哋講嘢。佢係一直都聽唔到定依家聽唔到啊？依家佢之前應該係之前有段時間聽唔到你哋講嘢。其實佢要攞落咪再上嚟咯。小燕姐姐，係咁好似依家咁嘅情況，我應該點做咧？你話？你咁樣你落咗去就上翻嚟，我你落咗再上翻嚟啊，好唔好？喂喂喂喂，喂，咁我有事啊，我聽日練啦，好冇？小燕姐姐，咁咪由得你。如你可以而家練，你可以聽日，你可以而家練上嚟啊。聽日啊，聽日啊，佢話而家有佢有事啲事啊，算啦，咁算啦，買貨啦，買貨啦，唔好嘥時間。我落嚟啦，拜拜。佢聽唔到啊。呢個姐姐唔同佢老公唔制噶啦。你諗下，縮咗有乜可能仲會豎翻起身啦？冇可能嘅。啱啱邊個嗰個講話咩一次又1萬蚊，有乜可能啊？點樣都冇可能，因為咧佢嗰個男嘅其實佢明白㗎。喂，1萬蚊即使佢得到咗，跟住咧嗰個女嘅都會喺佢身上面攞翻走嘅。冇用啊，生理性喜歡你真係人哋都講。因為佢整個人生所有行一步每一樣嘢，呢個女人都要把控嘅，係一個控制欲啊！小圓係啊，我聽日唔開啊，我睇下朝頭早開唔開得到啊，因為我下午啊，我係開唔到嘅應該。咁我要翻去佛山啊，然之後咧我過去我支氣管你幾日冇洗頭啊？你個頭真係好得人驚喎！我唔夠膽講嘅，拉近啲多啲人話我意思，即係我意思，其實咧根本上線上線下嘅人咧聽到咧，根本佢就心理上咧就歪乜乜都一曲嘅。咁根本上咧就教佢咧點樣勸佢咧，其實都冇 Q 用，根本就冇 Q 用嘅。佢根本都係對待動物都唔會咁樣啦，何況對待自己個老公，根本有嘥 Q 氣嘅，同佢咁樣講，咁我梗係要反轉個傳統咁樣佢咩轉啫？你叫佢走咪得咯？啊個死佬話我條頸粗過條鏈啊！叫佢揾翻第二個，佢仲有可能呢一世仲可能仲有9針打㗎，喺呢個佢仲有絕對冇得第二個可以打㗎啦。揾，第二個一見到你聽我講啦，佢揾第二個可能仲跑啦，你聽我講啦，佢加速度添啊揾第二個，仲有可能仲有翻2、3次9針打下，佢喺呢一個絕對一次都冇得打㗎啦。唉，你成日楞住佢，你好多痰啊！我條氣管促上嚟啊，促上嚟啊！即係其實我明白係好正義啊！我日日都聽小圓姐姐，我好中意小圓姐姐聽啲正義㗎。我哋有時你唔好睇我樣啊！啲人問我啲幾耐冇洗頭啊！我都想講好正義嘅嘢㗎，但係你同呢啲心理歪啲呢啲嘢嘅人講嘢咧，你冇得咁樣咁正義咁樣講㗎，你一定要係反思維咁樣去講。佢聽唔明嘅，點反思維嘅啫？唔係咯，你要反思維同佢講嗱，你綁住佢，你掉啲錢俾佢，睇下佢有咩效果啊嘛？你睇下佢點會聽咧？聽唔明啊！我放你落去睇下佢聽日練上嚟啊，好唔好？好啊，我睇下聽日追唔追加到，同埋你咧個頭笠咧，你要噴下嗰啲乾爽嗰啲。我知㗎啦，今日比較瀨啡啊，我2日冇沖涼啦嚇。